一挑領馬千字落，好啦，跟住一抽，搞乜鬼啊？嚇！咁到底你係做緊啲咩咧？其實入邊有好多暗着嘅。綁攞打呢個手起嗱，挑手嗱，佢咪走喺後邊啦。二喂，師傅啊，不如今日講下挑手同抽手好嘛？哦，挑手抽手，你想講係？係，因為我哋好多家牌咧，其實都有挑手同抽手嘅。不過喺洪拳、公字、伏虎拳裏邊咧，好多朋友都問啊，挑手同抽手有時係挑手，有時抽手，好似啲動作。哦，嗱，譬如我哋科學雙形嘅係伏虎，跟住一挑手咧，呢個俾人照鏡咯喎。係冇錯。係咪？咁啊有陣時咧，你睇翻我哋公字伏虎入邊嗱，我哋一挑領馬係嘛，千字落，係。跟住下一個你咪講呢個咧，係冇錯抽手轉身割龜後啊，係嘛？同第一下挑手咧，基本上一樣嘅動作。係嘛？係。係。咁你而家問緊嘅就係一個法喎。係啊。啊，所謂懂勁之法上乘喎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唔知兩下嘅分別就係嚇，會唔會一樣咧？應該就唔會嘅，因為有唔同嘅字眼啊嘛。係冇錯。所以呢個問題你真係問得好好啊！啊，好啦，咁其實我哋陣間上堂嘅時候咧，都會啱啱講到呢段啦。係。咁啊，順便可以解釋下呢段，好示範一下。咁我整路嘅動作，我陣間做一做。啊，點樣打法？咁你就會睇得清楚咧，何謂挑，何謂抽噶啦。好。戰馬一挑，領馬千字落，好啦，跟住一抽轉身割龜後，上馬連鞭側掌打，係啦，得唔得？跟住一頂踭標寸掌，好啦，一割一打。跟住一揸抽掟嗱，一畫眉千字一抽，跟住啦，我哋踢腳之後入呢下動作啊！如有興趣睇翻之前講過五輪馬，公字伏虎個五輪馬。好啦，咁我哋由呢度一入綁嗱，其實綁手嗱一拖呢隻手咧，上邊就點解會隻手喺呢個位？其實就係出面門嚟打咯，跟住綁就斷手，順勢帶斷一綁掹嗱呢度攞。咁你見到佢嘅手會抽，同埋呢隻手會擋嗱喺呢個位，係咪啊？咁所以你睇嘅時間面爭嗱呢個位置打咯。咁呢個手想推，咁跟住咧我拉手喺呢個位一挑手，所以就形成咧呢個動作一挑手起，一挑手起我呢隻手過。咁如果當對方好緊張，想拉走向後拖，我就向後行。咁咪轉馬嗱，咁去到呢個位咯喎，頭先講過點解會去到呢個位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左手一縮，如果拉得我應咧，分分鐘會將我成個重心一拖，或者向後拉，佢一褪嗰步，咁我嘅腳咧就會移啦。移步咧就係個重心點樣可以穩定移動個人，係咪？咁我移。咁佢一褪咧就離開咗，去咗我後邊，咁我咪移進啊，就去到呢個位啦。一上一畫，跟住咧嗱一抹眉呢度，一畫眉，跟住啊千字一落咧嗱，其實我就係將兩隻手捆住，或者咧我就而家千字咧就係、其實就係截緊佢個手踭，嗱斷手咯，係咪？咁但係當佢一曲踭嘅話咧，咁我一抽。咁所以一上一曲踭，我手抽起佢，咁呢個就叫做抽，由下邊抽翻上嚟。似嘅地方就係咧，挑咧雖然都係由下邊上，但係挑開佢。抽咧就基本上咧你係
將一啲嘢抽起佢，係咪啊？我千字抽起佢，咁所以通常一抽，或者我一抽手，你話我一抽手佢已經曲爭咯喎。嗱，咁我一抽開咧就入咗手，咁你見到我呢個先係手板咧，就背打佢塊面嘅。佢有意識我呢個手打佢咧，佢一拱我手一割，呢個手割打，咁我一割翻過嚟，咁呢度入啊，我一割佢就想走咯，咁我搬走咗，跟住進馬側掌打，咁所以進馬側掌就上呢邊，係啦，咁我哋成個陣間再做多次，好，再嚟就上，所以我呢個手一攞一晃就帶，就係一隻手管住晒你兩個手，另外一個就離手打，離手嗰個陣間再講，就唔離手打嘅方式就係睇爭啦，攞啦抽爭佢係咪啊？一爭佢一沉，咁所以一打咧，你唯有走呢邊，或者你順住個勢一帶嗱，呢個手爭頂就係嗰下啦。所以點解回頂爭得唔得啊 ？OK， 清楚啊？OK， 好，咁我哋就係基本上就咁啦。所以一綁攞打呢個手起嗱，挑手嗱，係咪？如果拉得我大力嘅，咁我步就會移啊。嗱，呢個爭頂咁咪退啊。咁所以呢度抹嗱，中心空晒啦。咁所以呢個手你要照上邊啦。如果你唔照上邊嘅時候，頭先就嗰個位入咯。一拱住我呢度一落千字，再上一抽起啦。所以咧沉爭打係咪一手割？一手打。如果你一手入，咁我一手割，你唯有走呢邊割，跟住側進掌打，進掌你順勢走呢邊，一帶係咪呢度啊？跟住呢個咪頂爭，一頂爭過嚟標誌係咪？然後喺我前邊割呢度，後邊嗰啲唔講住啦。好啦，咁樣另外一個就係離手嘅打法。嗱，鬆咗咁點啊？鬆咗唔緊要，照。咁你一挑手開始嘅時候啦，呢個就睇我哋外門，呢個叫做外門，呢個叫做裏門或者叫做內門啦。啊，呢個外，呢個內，呢個叫生門，呢度叫死門。即係呢度冇手打佢嘅，我呢度冇手打佢嘅。即係話我呢隻手一綁咧，一上咧，嗱，我就要睇住呢度嘅。嗱，呢度我一挑手上咧，我就睇呢個肋骨㗎啦。明唔明啊？我要小心呢個肋骨。啊，咁所以如果你嘅手一挑攞嗱沉打呢度啦，咁所以呢個係第一手。當你綁手挑手上嗱，箭除得唔得？內藏呢啲動作啊，呢啲你將來你睇翻你就睇到噶啦。走嗱，咁如果對方有我後邊，我最危險啦，我背脊啦，切手而滾手啊！嗱，螳螂拳講咗啊，咩叫12右手？切手而滾手啊！嗱，係咪？所以你咪呢個割打頂係咪？拉標，咁你可以咁。所以咧，你係點樣玩到咩咧？可以熟習咗之後，你就可以捉機。捉機你係隨時，你唔知㗎，因為你一攞你感覺佢嘅手唔係咁嘅時候，或者佢嘅手頂爭咧，係嘛？咁你咪呢隻手落，砰，係嘛？就嗰啲啦。呢度外門，呢度入咗內門又出翻外門，得唔得？唔該。李師傅咁樣講，其實抽手同挑手最大分別就係挑開同埋抽起。即係如果記得呢兩個法門咧，就應該唔會撈亂兩隻。啊，或者係抽提，唔係抽回嗰啲嘢。係啊，即係呢隻手，呢個照頸，呢個我咪挑起咯。係挑開佢。嚇，咁呢個挑嘅字眼喺其他家牌都有嘅。係。咁而家我哋講翻嗱，挑起就係由下而上。啊，將你隻手我一挑開，好似照鏡咁嘅手挑開。咁我挑開一攞嗱，呢隻手再上啦，呢個咪千字落咯。跟住啊，抽提係抽起我。呢個咪抽起啊。咁好多時候嗱攞嗱呢隻手，呢個咪抽嗱抽手又叫跨欄咯。如果係搭北派，跨欄手又係抽起嚟嘅，成個抽起嚟。咁啊，咁呢個就抽啊。咁如果你首先曲咗爭啦，得抽啦。咁呢個抽掟。啊，咁所以我哋就係會有啲殼形咧，咪抽掟啊，或者抽打啦，十字啦，十字拳都係抽打咯。所以呢度攞十字拳咯，呢個手掟啦，呢個手打咯，係咪抽回掟橋打？係咪你一推手又拱抽起啊？嗱，睇頭啊，係咪又掟又打咯？抽起
十字拳，係嘛？咁即係所以我哋呢個就叫抽啦。係。 OK，搞清咗兩者法門咧，就真係唔會用錯啊，師傅。係，好啊，好唔好，下次再研究佢其他問題。好，唔該師傅。